佢講講笑啊！香港荃灣南豐中心啊，啱啱攞完快遞噶啦，而家咧同大家行個圈走個轉咧，行下南豐中心同埋荃錦啊，星期日啊，究竟咧是否多人？因為都係咧，都係多啊！星期日今日啊，最多咧係姐姐同埋長者啊！而家咧去購物瘋狂啊！其實唔好平啫，80蚊，拼多多、淘寶仲平。即係話成件事好恐怖，你諗下即係相對上姐姐人工可能係5、6千蚊一個月嘅，咁每個禮拜六咧出嚟6日出嚟 shopping 咁買2件衫買少少嘢食少少嘢當一日咧係使呢個，即係可能2件衫都100幾蚊㗎啦，食埋嘢可能食好少少100蚊，咁大概一個月咧已經使到成千幾銀咧。去飲食㗎啦，都啱嘅，但係咧千幾銀係咩意思咧？差唔多攞咗成1/4、1/5糧咧去做呢啲嘢咧，都啱嘅。但係如果有呢個拼多多、淘寶咧，頭先所講買嗰啲嘢咧，可能係10蚊、20蚊。咁當然啦，佢哋收貨或者攞貨就比較困難啲因為咧星期六日咧有時啲集運倉唔開嘅，咁所以咧。將個成本咧縮減到可能50、60蚊咧就已經有3件衫㗎啦，所以咧嗰啲叫咩當食嘢冇得減啦，咁所以咧都慳咗成400、500蚊㗎啦。咁400、500蚊嘅話咧，10份1兩㗎啦。咁所以咧有得揀咧，梗係拼多多、淘寶啦，一樣嘅，即係佢都係淘寶嚟啫嘛。所以就係咁啦，呢啲都唔係淘寶拼多多嚟，98蚊。咁所以咧呢件事只會越嚟越多，唔會越嚟越少嘅同埋有補貼遲啲可能冇補貼就係一件事，哇！好多人排隊影嘢先。好啦，咁而家咧，不如同學啲整咁耐嘅，好似整咗成個月都未整好都係買嗰啲乾果檸檬乾乜乜乾芒果乾檸檬有冇乾？會酸得滯。喂，幾好咯，好似咁呢個咧冬甩靚咧比較貴少少啦，食過都可以嘅，但係價錢咧就偏為貴少少。咁我哋咧。即將翻歸去呢個地鐵站㗎啦 ，Let's go。睇下先，咁呢度咧而家有3間珍珠奶茶，功夫啦，即係呢個功夫啦。OK。咁而家好似越嚟越少人飲喎，即係嗰啲拼多嗰啲珍珠奶茶飲厭咗定咩？即係唔係錢嘅問題啦，好似飲厭咗已經平過水㗎啦。因為咧，你知道買啲礦泉水喺710蚊，咁喺呢個蜜雪冰城飲呢個檸檬水咧9蚊，仲要平啲添所以咧已經唔係話錢唔錢嘅問題㗎啦。你想唔想飲飲咁多厭鬼晒啦！我飲咗2次都唔想飲，OK 嘅。你俾我飲嘅，但係唔會特登去買咯。要排隊一律唔飲要咩特登行咁遠一律唔飲經過可能天人茗茶可能會想飲啲嘅，嗰個叫做霸王茶姬都可以嘅，其他就不了啦，唔好搞咁多嘢啦，特登飲嘅真係好傻仔，咁多間而家。好啦，我哋咧
繼續行啦。咁頭先講到咧，暫時仲有得做咧，就係咩啲姐姐同埋嗰啲長者都有個觀念，兩個觀念啦。淘寶拼多多一定係垃圾嘅。第二個觀念咧就係、你摸唔到啊，到時買咗垃圾點算啊？但係呢啲嘢人哋做商人梗諗過晒㗎啦。第一咩淘寶冇好嘅，第一你試一次先啦，咁平都唔試咪傻啦。即係有時都覺得係黐線，100蚊你話靚啊，喂10蚊你唔走去試，唔得㗎，最多咪10蚊，但係得咗你以後就得㗎咯喎。咁第二樣嘢啦，望少買咗衰嘢啊，成日都買衰嘢，買衰嘢退款嘅，你知唔知？而家人哋你惡過佢啊，你知唔知你嘅定位喺邊度？買咗垃圾唔滿意咪懟翻俾佢咯。喺網上冇咁多時間，咁直情唔好換咯，咁唔換咪蝕咗咯。買10樣中2樣你都賺咗啦。喺呢度買100蚊，可以買10次機會喎。佢都係淘寶拼多多㗎，你諗清楚，冇咁傻仔。講兩下分析已經即刻 KO 晒99% 人。仲有冇啲唯一唔好嘅2樣嘢啦，要真係真心講，會等2-3日嘅，最長可能等4-5日。好，第二啦就係咧，買嘢係會衰嘅，但係打翻條數啊，衰好過你咪買幾個款式或者幾間唔同嘅咯，咁到時打翻勻一間中啊都搞掂啦。再發覺咧可能間都中啊，即係你發覺呢個天堂。OK， 咁而家咧。繼續行啦。今日食咩好？未諗呢。落大雨，大家有冇好建議？我諗唔到啦已經。荃灣有咩好食嘅已經係一個對我嚟講咧，已經冇晒吸引力嘅話題。啲人邊度好多嘢食，其實冇話荃灣，好多嘢都，咪係咁。即係有啲人話咩，其實我唔中意去旅行，我唔知多唔多人有呢個諗法。我淨係知99%香港人都話中意去旅行，但我唔中意，同埋鬼煩，搭咁多車食啲嘢同香港又差唔多，搞咁多嘢，好厭我。心靈開心就得啦，去邊都冇所謂。咁而家啦，睇先諗下食咩先。銀龍又，六和咯，六和即係翠河咯，翠華咪同一班人啊，今日又復機話，但係咁我食啲好似真係爭啲嘅，影低先。好啦，都差唔多行到地鐵站㗎啦。睇下錄咗幾耐先，差唔多8分鐘啦。哇，9分鐘咯喎。咁影片咧就差唔多㗎啦。下條影片再見啦。多謝大家收睇啦。希望大家開開心心有個靚週末同埋咧食好嘢玩好嘢，開開心心。下條片見，拜拜。